喂，唔該，梁小姐。你邊位？和記環球電訊嘅我係。講啊，我姓姜。張生係咪？姜啊，姜太公個姜啊。姜生唔好意思，因為之前咧就 contact 過阿梁小姐，佢傾過係關於個公司嘅商業電話線嘅係。我同你講噶嘛。係啊，想問翻而家姜生咧，而家公司電話線方面係用緊邊間電信公司咁樣啊？我啱啱簽夠咗約，屌佢老母啊！電信盈科，你上次打嚟咪話撚咗你聽，啱啱簽夠咗，屌。係咩？係，屌佢啦咪係，就係佢吹夠仗。嗰邊佢俾咩價錢啊？姜生你啊？唔撚記得啦，屌！我簽撚咗，俾咗單咗嚟，俾撚咗，好似簽夠咗。佢而家好撚契鳩底噶嘛？屌佢老母講粗口啫！佢攞撚契底啊！屌佢老母閪啊！依家不一撚樣和記啊！佢屌你媽！佢加熱仔乸玩鳩晒。係屌佢啦咪係簽鳩咗我都未知，佢而家簽咪2年啦，唔知佢送撚咗粒黃豆俾我食啊話。送黃豆？唔撚係啊！屌你老母又送乜又送物啊嘛！佢最撚興噶啦。再拉尾睇下，屌你啦尾，屌你媽黃豆咁撚大粒嗰啲唔知乜撚嘢，屌你媽攞撚咗你要掉嗰啲嘢。係咩？佢最撚興噶啦，幫我哋用鳩開佢幾廿9年，我費撚七時轉噶嘛。咁樣咁想問翻阿姜生，你公司有冇用開長途電話呢方面啊？用鳩緊你噶。係咩？用撚咗好撚實耐啦。好啦。好啊，第日先幫襯啦，屌。唔好撚好意思。好。